大家好，歡迎嚟到 Novella Wealth 嘅 YouTube Channel， 我係 Kinson， 我係 Edmond。Kinson 啊，喺過去呢幾年咧 ，AI 嘅技術咧的而且確係有相當嘅進步啦，去到有無人駕駛啦、醫療啦，甚至乎而家咧理財方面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應用喎。最近呢個嘅 ChatGPT 咧，我都好想知道其實佢有幾犀利，因為身為註冊理財規劃師嘅我哋 CFP 啦，當人去問呢一個 ChatGPT 佢可唔可以做一個 financial plan 嘅時候，咁到底 ChatGPT 會答佢啲乜嘢咧？咁我哋去片之前咧，咁我係想介紹我哋 channel 嘅。我哋公司叫 Novella Wealth 啦，係喺加拿大 BC 省列治文市一間投資保險財富管理嘅經紀公司。咁其實我哋去整呢個 channel 嘅目的咧，其實係想透過一啲實用同埋簡單嘅理財信念為知識，俾大家咧增加佢嘅財富啦，同埋做到一個好好嘅稅務效果嘅。不論你哋係新移民啱啱回流，或者好似我哋嚟咗咁耐嘅咧，希望呢個 channel 可以幫到你哋增加你哋嘅財富，衡量你哋喺家國裏邊嘅財富目標。如果你中意我哋嘅頻道裏邊講嘅題目咧，其實我會邀請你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唔同嘅朋友。咁呢樣嘢咧都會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喎。Edmond，如果想像一下，如果有一個24小時 standby 嘅助手，可以幫你做咗一個理財規劃，有問必答，隨時隨地你都揾到佢，仲要係免費嘅，正唔正？免費咁着數，邊度揾啊？我又要。其實咧呢樣嘢係咩咧？就係而家呢一年我哋最流行嘅 ChatGPT 啦。有冇咁犀利啊？咁我同你仲有冇得撈㗎？咁有冇得撈？我哋就去睇下以下呢條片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俾個問題 ChatGPT 同我哋去解答咯喎。咁我哋咧嗰個 prompt 俾佢咧就係有個35歲嘅媽咪帶住一個5歲嘅小朋友同埋先生，咁咧就啱啱移民到加拿大。我哋咧就想 ChatGPT 俾6個唔同嘅 suggestion， 我哋要實用同埋要有例子俾埋我哋嘅喎。喂 Kinson 啊，咁嗱而家咧 ChatGPT 咧就講咗啦，佢話第一樣嘢咧就要建立呢個緊急嘅儲備金，即係 emergency fund 啦。喺呢個生活裏邊咧，佢就話會有啲即係不時之需啦。咁佢就建議咧會有大概3至6個月到嘅生活費喎。你點睇啊？其實咧，我覺得佢答得唔錯喎，3至6個月。咁所以咧，我就會俾一個 tick 好俾佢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要我問佢再多啲補充嘅時候咧，其實3至6個月咧有時會太過籠統啦。咁我哋去睇嘅時候，咁幾時先至會發生呢個緊急嘅情況呢？可能係1個月之後、半年之後、1年、10年，或者永遠都唔會發生嘅喎。如果我哋今日將呢3至6個月嘅錢擺咗喺一個地方裏面，通常話如果緊急用嘅時候，即係隨時都要攞出嚟㗎啦，你唔可以即係 lock 咗去或者鎖死嘅地方啦。咁通常嗰啲地方呢，你嘅投資啊或者擺儲錢嘅地方咧就會冇乜回報。咁所以通常我哋會建議就話，啱3至6個月嘅應急錢係需要有嘅，咁但係我哋可唔可以有啲嘢真係去取代咗佢，唔係真係擺個現金喺裏邊呢？例如，譬如話我哋去銀行，可唔可以攞個 line of credit 啦？攞嘅時候咧，其實係唔需要俾利息嘅，你用先攞利息嘅啫。咁即係話，如果呢樣嘢你喺10年之後你先至需要攞呢筆錢出嚟用嘅時候，呢10年你係唔需要俾利息噶嘛？但係你又唔需要 lock 咗呢一筆錢喺呢10年裏邊完全冇回報啦。咁所以我覺得佢 ChatGPT 第一個建議係好嘅，但係我會覺得我哋亦都可以補充多少少，去幫到呢個媽咪更加完美咯。好啦，咁第二個咧，佢咁嘅建議就係去學加拿大嘅稅務制度啦。咁了解你加拿大作為居民要俾嘅稅啦，同埋你可以享有嘅稅務優惠同埋抵稅嘅項目嘅。例如點樣可以攞 GST、PST 或者 HST 啦，或者你可以睇下會唔會申請到一啲低收入嘅稅務優惠啦，例如 RSP 啊或者 REST 有啲咩好處啦。咁你對呢個答案點睇啊？嗱，我覺得咧，首先第一樣嘢，第一句説話咧，佢話要學呢個加拿大嘅稅務制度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一係咧你就去大學讀4年，一係咧就嚟揾我哋，所以你呢個答案係非常非常之好㗎。OK，ChatGPT 多謝你先嚇 ，AI 都 refer 俾我哋，幾好。其實我覺得咧，佢呢個答案咧都係好正路嘅。OK， 即係譬如話我哋睇到嘅有啲係點樣去申請到一啲福利啦，係咪？咁佢亦都有提到，我哋都講咗好多條片嘅 RSP 啦。咁但係亦都因為譬如話 ChatGPT 個 data 咧係去到
到2021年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譬如啱啱新嘅 FHSA 亦都可以幫我哋慳得到稅，有個稅務優惠嘅，佢呢個就冇提及到啦，係咪？同埋呢一個嘅 TFSA 佢都可能係冇講嘅，變相咗咧佢嗰個答案咧就冇咁全面啦。當我哋去做一個理財規劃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用到譬如話 ChatGPT 啱啱提到嘅一啲福利啊，同埋一啲工具啊咁啦，亦都會加咗頭先我所提到，譬如話其他唔同嘅工具去砌成一個計劃咁樣去俾大家嘅喎。咁所以咧，我哋理財規劃師呢一個嘅職位咧，可能對比起呢一個啱啱呢個 suggestion 咧就完善啲咯。咁跟住咧 ，ChatGPT 個 suggestion 咧就係話要了解你嘅保險嘅需求咯喎，譬如話喺加拿大裏邊可以買到嘅房屋保險啊、人壽保險啊、醫療保險啊、車保險咁樣樣。咁我會咁睇咧，就係佢答案咧就係啱啦，同埋啱啱合格啦。咁其實咧，我哋之前都拍過好多片咧，都講關於就係喺加拿大裏面做人壽保險啊、危疾保險啊或者醫療保險嘅重要性啦。頭先佢答咗一個嘢咧，我覺得好好嘅，但係我會覺得咧有啲嘢咧係可以再補充多少少。嗱，譬如話，如果今日佢會 suggest 我哋要睇汽車保險係啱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哋睇好多時咧就會睇就話其實呢啲財產就係我哋最大嘅資產啦。但係有時我哋會忽略咗就話，其實邊一個先係我哋最大嘅資產咧？其實我哋自己反而係我哋最大嘅資產喎。因為其實我哋可以繼續去揾到個生活費，令到我哋家庭去有一個保障嘅生活落去咁。咁所以我哋其實今日如果去需要做一個保險計劃嘅時候，咁究竟係要買幾多呢？咁其實唔係話我想心目中求其買一個數就可以啦。因為其實經過專業理財分析師，我哋去見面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會幫你去計，其實你真係嘅需要係幾多。萬一你真係有起事上嚟嘅時候咧，呢個保障咧係會足夠你屋企有一個穩定嘅生活喎。咁所以咧，我會去睇就係話 ChatGPT 係答到個問題，或者未必會咁全面啦。同埋頭先佢都會講過就係話有啲關於醫療嘅保障啦，譬如話團體嘅保險啦。如果我今日有返工嘅時候，可能有啲公司係會有呢啲保障。有啲會冇呢啲保障嘅時候，咁究竟我應該會唔會買呢？如果我哋公司又有俾咗我哋，而我哋自己又去買咗嘅時候，咁呢樣嘢就會重複咗啦。咁 ChatGPT 咧第四樣嘢去 recommend 呢位女士咧就話開始退休計劃啦，咁咧就會了解加拿大嘅退休系統，包括 CPP 啦、OAS 啦、RSP 啦，你應該幾時去擺錢去 RSP 啦？例如點樣可以喺你個收入裏邊去擺落 RSP 可以扣稅啦？點樣令到你嘅退休儲蓄不斷咁增長啦？仲可以減少你當年嘅稅項。其實我都覺得佢係答得係啱嘅答得幾好嘅。點解咧？因為我哋都好贊成啦，即係啲人即係越早開始策劃退休就越好啦。咁佢嚟到冇幾耐，第一件事就開始叫佢去做一個退休策劃咧，係一個好好嘅建議嚟嘅。但係我哋多唔多話一個35歲嘅人就開始同佢睇呢一個嘅 CPP 同埋 OAS 咧？其實應該就唔多嘅喎，因為其實一個人咧喺佢個返工生涯裏邊，咁佢喺返工出糧嘅時候就會 contribute 咗落去佢嘅 CPP 度啊嘛。咁但係一個35歲嘅人，有時佢自己嗰個 career， 佢嗰個職業係點，其實佢自己都唔知，亦都冇人知。咁當然我哋可以身為理財策劃師嘅時候，可以幫到佢嘅咧，就係諗下點樣幫佢策劃，點樣擺開啲錢，譬如話去 RSP 嗰度啊，點樣擺喺啲唔同嘅戶口裏邊，亦都要有好多嘢要去注意得到啦。因為尤其是35歲都算後生。有時佢哋嘅財務狀況其實都未必為一個穩定嘅狀況，咁所以我哋係咪將佢儲到嘅錢就擺晒落去 RSP， 就幫佢策劃退休，而其他嘢咧又未必。有時係真係一個 balance， 睇翻全個計劃全盤數同埋佢本身個家庭狀況係點樣樣咧，先至可以有個好好嘅決定咯，我覺得。嗱，Kinson咁跟住之後咧，阿 ChatGPT 第5個 suggestion 咧就係話，喂，要開始了解呢一個嘅教育儲蓄計劃，即係呢一個嘅 RESP 喎。嗱，我又覺得咧，佢又係好喎。咁咧，我又覺得佢係又合格嘅，因為叫人儲錢，我覺得都真係冇錯嘅。尤其是加拿大嘅教育基金嚟講咧，真係政府俾一個好大嘅 incentive 啦，作為一個好大嘅補助啦。因為譬如你每擺1蚊落去咧，其實政府最少都講緊俾20% 嘅 grant 嘅 ，up to 每年嘅2500蚊。咁但係我又點解會呢個又係覺得係合格咧？原因就係話佢今日我就覺得佢冇好清楚點樣適合做一個 RESP。裏邊嘅條款係啲乜嘢？
如果譬如話你今日係啱啱嚟到嘅，或者未必準備有筆錢去做到呢樣嘢，咁出年擺得唔得呢？可唔可以追到呢筆錢呢？或者每年嘅上限你可以擺幾多？或者係你擺幾多錢係可以攞盡咗今年政府嘅補助呢？我就覺得佢就講得唔係太過全面。咁如果想了解多啲關於教育基金嘅資料嘅話咧，留意翻我哋以前嘅影片咯。好啦，咁第6樣 ChatGPT 去 recommend 呢一個家庭做嘅係咩呢？就係話有一個穩健嘅投資。佢話咧投資咧係增長財富好重要嘅嘢啦，其實都要了解佢風險喎。咁佢譬如亦都講就話你加拿大裏面投資有咩工具啦，裏邊有例如股票啊、債券啊、共同嘅基金啊、ETF 啊咁樣。其實初期咧，你可以揾一啲顧問咧去同你做一個理財規劃、投資策略嘅，或者用啲低成本嘅指數基金去做投資啦。例如譬如擺 S&P 500嘅 ETF 啦，咁佢都講咗就話有幾多回報啊，或者有咩風險嘅。我覺得咧，佢呢個答案咧，我就有啲唔知道點樣去回應佢嘅。其實，因為咧佢話去投資啊、股票啊、債券啊咁多樣嘢嘅時候，但係我覺得其實係咪應該幫佢 design 咗到底擺啲錢喺乜嘢嘅 account 度，先再決定用啲乜嘢投資嘅工具嘅 vehicle 去做呢？係咪？即係譬如話，如果今日我哋 design 咗佢係有少部分嘅錢係應該擺落去個 RSP 度嘅時候，咁 RSP 大家都知道可能係長線啲㗎嘛，咁嗰啲中長線或者即係長線嘅投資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做啲比較高風險少少嘅投資啦，係咪？譬如話呢，即係頭先講到嘅教育基金嘅時候，教育基金都算係長線投資啦，因為小朋友係5歲啊嘛，大概都仲有12-13年啦，係咪先？又可以去做啲高風險少少嘅投資啦。但係亦都要提下嘅就係話呢個每年嘅 review 啦，都好緊要啦。因為到呢個小朋友仲有譬如話3-4年就讀書嘅時候咧，我哋又會將佢個風險慢慢down翻落嚟啊。咪陣間佢讀書嘅時候有金融海嘯就麻煩啦，係咪？或者譬如話，如果呢個家庭佢係未買樓嘅，咁我哋又要幫佢策劃係唔係將全部嘅錢，譬如話擺喺一啲長期比較鎖死唔係好靈活嘅地方嗰度咧，係咪可以隨時幫佢預備到一筆資金，係可以買得到樓，可以俾佢用得着咧？咁我諗呢啲喺我哋去話投資啲乜嘢之前，係更加緊要嘅一個策劃咯，我覺得。咁我都覺得咧，就係嘅投資嘅回報都好緊要啦。咁但係喺加拿大你要記住喎，你做嘢賺到錢係要俾稅啦，你投資賺到錢都係要俾稅。咁每一種投資項目咧，佢俾稅嘅方法都係有唔同嘅。咁我哋都係想會去了解清楚，就係話究竟今日如果我將呢嚿錢擺喺債券上面賺到錢點俾稅啦？譬如話 ETF 點俾稅啦，戶外基金點俾稅啦，定期點俾稅啦？咁呢樣嘢亦都對於我哋投資嘅回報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影響。頭先 ChatGPT 已經答咗我哋好多問題啦，咁我哋都覺得佢都答得係唔錯嘅。咁到最尾咧，其實佢都俾咗一個建議，呢個家庭係啲咩咧？就係話要注意啦。頭先佢俾你嘅嘢咧，只係一個參考嘅啫。佢哋亦都會建議你揾一個專業嘅理財規劃師去俾一個意見大家。咁啊，又再一次多謝 ChatGPT 啊，再 send 呢個 referral 俾我哋啦。補充一下啦，我覺得其實 ChatGPT 咧，我哋問佢乜，佢真係可以答到好多唔同方面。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係人嚟㗎嘛，咁我哋人真係有一個感情嘅動物嚟嘅。即係好似譬如話，如果 ChatGPT 答完你一樣嘢，譬如話，如果佢今日呢樣嘢佢答得你唔啱嘅，咁佢都話我唔一定啱㗎，你最好揾理財顧問。但係其實我哋做身為理財顧問嘅時候，我哋嘅客人好多時其實都同我哋即係相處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嚇。咁喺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感情啦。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就係我哋好多時都要負翻一個責任，因為佢出年又會翻嚟揾我哋，再出年又會翻嚟揾我哋。即係好似我最近就係尋日啫，其實 actually 係同我一個好長時間嘅client 一路喺度傾偈，咁佢就個故事就係佢啱啱賣咗一層樓，咁有一筆錢喺度啦，咁佢就想計劃點樣將呢筆錢去準備2年後就再去 upgrade 去另外一間屋。咁但係咧，當佢買呢層樓嘅時候，要俾人拿好多稅。咁但係佢又唔想將嚿錢擺咗落去個 RSP 度。咁好啦，咁我同佢傾啊，點樣去調動啲錢啊。咁到最後咧，不但止佢唔需要交佢新嗰筆稅。At the same time，2年後仲可以有足夠嘅靈活資金去買到佢想要嗰層樓。
咁即係當中所有比較複雜嘅嘢，我就唔知道 ChatGPT 做唔做到啦。咁同埋我亦都會覺得咧，就係我哋最大嘅分別係啲咩咧？就係我哋喺呢個行業已經有一個好長嘅時間啦。咁我哋接觸到有啲好唔同個客戶啦，唔同嘅 background 啦，移民啊，或者有幾多唔同嘅資產啊。咁其實呢啲都喺我哋嘅經驗喺我哋個腦裏邊。譬如話，如果今日你嚟到去揾我哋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就去睇翻你嘅情形啦。我哋諗翻下之前有冇一個客戶係做啲嘢係做得好嘅，或者佢做得唔係咁好，而我哋可以借鏡嘅，咁可以擺翻去你嗰度嘅時候咧，就同你去做一個更加好嘅理財計劃啦。咁同埋咧，我諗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話，我哋今日去同我哋嘅客人去做一個理財分析嘅時候咧，其實係有問有答啊，大家。反而我哋亦都會問翻個客人就係話，其實今日你想做呢樣嘢點解咧？嗱，譬如好似就係話，可能我哋會問 ChatGPT 就係話，我今日要擺幾多錢 RSP， 可能佢就會答你就話，根據你嘅收入咧，你就擺咁多啦。咁但可能我哋就會問翻你就係話，咁如果係擺咁多嘅時候，咁點解你係擺咁多咧？或者你呢嚿錢係諗住幾時攞翻出嚟，或者係有啲咩用咧？咁我諗呢樣嘢就係有問有答嘅時候，其實我哋係會更加刺激到你，或者 stimulate 到你去諗到一啲你諗唔到嘅問題，係幫到你啦。因為其實我哋如果去問 ChatGPT 嘅時候，只係局限咗我哋自己會問到佢嘅問題，而佢就答到一個啱嘅答案俾你。但係我哋唔同就係話，我哋反而仲會問到你多啲問題嘅時候，令到就話，呢樣嘢我冇考慮過㗎喎，我會做到呢樣嘢嘅時候，會唔會幫到你更加多？去令到你嗰個理財計劃同目標係更加快同埋夠系統咁嘅實行到咧，咁呢個係我諗我哋同 ChatGPT 最大嘅分別。OK， 咁時間嚟到呢度啦，我哋同你分享咗咧係好多 ChatGPT 答過嘅問題，或者我哋真人理財顧問會點樣去答咯。咁大家覺得 ChatGPT 答成點，同埋我哋真人嘅理財顧問有答成點咧？咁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或者 share 下，到底你哋又有冇試過問 ChatGPT 一啲關於財務嘅資訊呢？其實喺做一個理財規劃之前，我哋都會好建議你去揾一個專業嘅理財規劃師去幫你哋去做一個真真正正嘅分析，根據你哋自己嘅情況嘅。咁喺呢個時候，我都好鼓勵大家去掃一掃我哋個 QR code， 然後去揾我哋做一個單對單嘅免費諮詢嘅喎。咁咧，我哋可以保證咧，你掃呢個 QR code 嘅時候咧，你係會揾到一個真人嘅理財規劃師去同你做一個好完整嘅 financial planning 嘅。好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拜拜。